當然啦，你可以因應你哋嘅感受。譬如我聽見呢啲歌，我覺得我胸口好熱啊，全身係勁，你可以加啲勁啲嘅動作，但係我扭親條腰唔得住。嗱，繼續跳啊喂，啊離離開幾步啫。唔使住，嗱，但係如果慢就點啊？有人話喂慢咁點啊？喂整首慢嘅，喂，屌你 DJ 聽人哋講嘢啊嘛，會知嘅。嗱整首慢嘅，喂啲人話慢嘅點跳啊？好容易嘅咋，嚟嚟去咁講，我哋覺悟啦，今日唔好再提蘭花係，我哋係真心愛國愛黨聯盟嘅成員。係啦，好。嗱慢嘅點跳咧？晏啲我哋多係我哋啲兄弟咧，因為始終要揾食噶嘛。嚟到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一齊跳下舞，將兩三年前嗰而家踩嘅嘢嗰個放起嚟，喺呢個四川咧重慶啊，屌你！但係唔緊要啦，都係我幾下啫嘛。我就喺個中層啲嗰跳落樓。或者少嘅，嗱冇錯啦，你個政治覺悟唔夠，呢啲就對老頭，呢啲叫簡而清。嗱慢係點啊 ？DJ 啊 DJ 啊，玩啊玩啊！我哋揾個嚟個 DJ， 呢個 DJ 唔掂啊，成個機入水水。慢啲。邊首啊？佢拉嗱呢個東方紅。話講煙草好長㗎，咁煙草嗰度咧，大家可以自由發揮嚟啦，咁啊，因為點樣頭先嘅動作？咁啊，嗱，各位黃金位啊，你喺度咁嘅啫嘛。你讓我哋愛國愛黨啊！佢就換腳嘅，嗱呢啲步伐係人3歲都識㗎啦。好啦，仲要入到正題。小朋友，你一定要學一下啊！這樣就很好。給我們的手